大家可能都有一個疑問，點解我會喺港車北上？明明我係講港車北上嘅，今時今日我走咗去講無人機呢？咁其實真係我係會放無人機嘅。咁點解我會放無人機去玩？梗係要放無人機啦。我係阿 Sam 中，係你哋嘅葡萄酒4級嘅品酒師。我亦都希望大家能夠訂閱點讚啦，甚至乎咧係關注我嘅頻道嘅。我相信好多有睇我嘅頻道嘅觀眾啦，都知道我喺國內咧放無人機咧係多過喺香港嘅，因為香港其實個法例而家好似日日咁樣變咧，我真係唔知點樣入手嘅。所以我一定會喺國內去註冊同埋確認我部無人機咧係可以俾我去放航拍嘅。咁點樣都好，嗱，大家睇到呢個叫 UOM 嘅嘢，呢一個 APP 咧其實都幾 tricky 嘅，即係都幾過癮嘅。喺香港嘅手機 iPhone 或者 Android 嘅手機都係即係你唔可以 download 嘅。我唔明點解。咁一陣間我會詳細慢慢去介紹俾你聽，呢個 UOM 究竟係啲乜家科啦，真係都幾QK 㗎。首先我同你哋介紹一下可以用到喺香港網頁版上邊註冊嗰個版面先，或者嗰個 login 先。咁可以喺呢一個網站入邊你去註冊登記，直頭係實名登記，你可以喺國內放航拍機嘅第一步。咁當然啦，大家睇下呢一個嘅步驟係點樣做咯。你哋需要有一個國內嘅手提電話啦，你哋要攞到佢嘅一個碼啦，跟住登入咗去呢，先至可以睇到你要填啲乜嘢嘅資料嘅。當然，首先嘅一定係有你嘅 login name 先啦，你嘅 ID 啦。另外，你一定要 set 你個密碼，而個密碼呢就係八位數字或以上，咁又有大細楷啦嘅英文字母啦，又有一個好特別符號啦，同埋加埋數字，你先至可以再入去入邊去睇清楚，究竟你再詳細咁要填啲乜嘢嘅個人資料。但係基本上咧，個人資料咧就好簡單嘅啫。譬如好似你嘅身份證係咩咧？一定係回鄉證啦。但係如果你有國內嘅居住證嘅話，你一定要填居住證嘅。而你嘅姓名就一定係要簡體字，同你嘅回鄉證嗰個姓名咧係一模一樣。咁最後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就係嗰個證件號碼啦。嗰個證件號碼咧，我聽嗰個 KOL 講咧一啲咁佢就話要加埋最後尾嗰兩個 number 嘅。咁但係點都好，我試咗兩轉都話我呢個 number 錯，最後咧我只可以唔再加呢個 number 咧，我去登記，哇，一擊即中啊！所以話咧，有時啲 KOL 咧，尤其是有少少出名嘅亂鬼咁噏。另外一定要填國內地址，無論你點樣揾酒店地址又好，揾所有地址又好，你一定要係國內地址。仲有，梗係國內嘅電話手機號碼，冇呢個你都唔使旨意登記得到啦。最後，梗係要上載一啲證據啦，係嘛？根據呢幅相嘅形態唔該大家喺度影下你嘅靚相啦，美顏咗都唔緊要嘅，我諗就唔俾你唔關我事啊。咁同埋咧，你上載咗呢兩個相片之後咧，你係要等一段時間嘅。佢因為上載嗰個相片咧係需要時間，亦都冇顯示喺個熒光幕上邊，所以你自己耐心等大概3分鐘到嘅時間啦，先至可以直接完成嘅。喺你提供晒所有資料之後，佢需要大概係3個工作天或者3個工作天以內先至會 confirm 翻你係咪申請成功嘅。咁我首先咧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咧咩叫做黑飛先。嗱，黑飛咧唔係話俾你聽係夜晚飛喎，係喺國內嘅一個比較係一個術語嚟嘅。佢哋最主要咧就係話你哋唔可以喺冇申請正確批文之前喺國內去放飛。最主要咧呢啲係for 商業化嘅啫。因為喺呢一段我諗呢幾年嘅時間發生咗好多唔同嘅意外啦咁大家頭先睇到少少㗎啦。咁所以咧，千祈如果你係商業用嘅咧，就唔好黑飛啦。若果係個人嘅咧，就一定要係唔好再喺一啲禁飛區入邊去放飛啦。如果唔係，真係好大鑊嘅。香港咧而家開始咧實係好多低空經濟，但係如果大家有上國內嘅話咧，已經知道咧，譬如好似無人機領團去送外賣咧，已經係4年前開始嘅事啦。咁但係點都好啦，香港實會將來一定會有啲法例係會再去set up 俾你哋冇得再飛㗎啦。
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想玩航拍玩得舒服，而且又想拍多啲靚片嘅話咧，不如即係學我啦，港車北上啊，喺唔同嘅地方去放下航拍機，去治癒下自己，可能更加開心快樂㗎。好啦，我講翻第二個步驟先。嗱，大家如果攞到確認之後咧，亦都可以用你嗰個之前登記咗個 ID 啦，你嘅密碼啦，可以直接入翻嗰個網頁上邊去進行你嘅無人機註冊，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嘅註冊。由於咧我係用 iPad 去入呢個嘅網頁上邊，唔係用一個大電腦，所以大家睇到我入到去嗰陣時咧係有啲問題嘅，我係睇唔晒成個 mon 究竟有啲所有嘅資料，而且我喺最後尾註冊撳粒掣嗰陣時咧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當然喺呢一度咧，我都會同大家講一個好簡單嘅註冊方法啦。只要大家去實名登記嗰粒掣嗰度撳一撳，咁就入到去呢一個嘅網頁入邊㗎啦，或者入到去註冊無人機嗰個網頁入邊㗎啦。喺嗰度大家一定會係揀你部無人機係咩嘅無人機，同埋屬於邊一個款式、邊一個型號。咁但係大家只係撳嗰兩粒掣咧，其他咧全部彈晒出嚟俾你㗎。咁之後咁你一定係做娛樂啊，或者就咁玩下嘅啫。咁佢就幫你撳埋㗎啦，因為佢知道嘛，可能咁最後尾就一樣啦，係要上載兩幅相，而第一幅相咧就係你航拍機個正面啦，而第二幅相咧就係你部航拍機入邊嗰個巴曲或者個碼或者出廠編號啊，一個 SN 嘅 number， 咁你就如果上載完呢兩幅相咧就得㗎啦。但係可惜，我一路上載咗之後，去到最尾嗰步，原來我係出唔到 confirm 嗰個icon 俾我撳落去嘅，冇辦法，因為我係用 iPad 去註冊，所以最後我點呢？真係好彩呢，係有一個叫 UOM 嘅 APP， 但係呢個 UOM 嘅 APP 呢，又真係好彩唔好彩喎。如果你用香港型號嘅手機或者香港買嘅手機，iPhone 又好 Android 又好，你係揾唔到呢個 UOM 嘅。如果有朋友知道佢真真正正如果可以香港手機係用邊一個嘅 number 呢，你不如話翻俾我聽啦。我揾咗好耐我都唔知。好在我部手機其實喺國內買嘅，所以呢一下呢我 download 到呢個 UOM 呢個 APP 啦，咁就方便咗我將來或者而家去登記翻我部航拍機究竟係一部乜嘢嘅航拍機。我都可以係咁講啦，香港嘅電話同國內銷售嘅電話始終都會有啲唔同嘅。如果大家係中意用國內嘅電話呢，已經係熟習呢，咁就真係最好啦，因為有好多 app 呢 APP 呢，真係嗰度先係最方便。基本上佢個登入嗰個情況或者註冊嘅情況呢，係同你網頁版冇乜分別嘅啫。你用翻你自己 ID， 你自己嗰個 password， 咁你就可以登入到去㗎啦。同埋去揀嘅嘢呢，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啫，好方便。我係Leo 仔，咁我梗係揾大疆啦，跟住再揾翻佢 Leo 嗰個Leo 哥，咁我就可以再撳翻佢嗰個SN number， 我再入翻個 number。咁但係呢，大家如果可以見到呢，而家嗰個右上角呢係有一個掃描嘅。如果大家掃一掃你嗰個巴曲，你部 Leo 仔嘅巴曲或者你部航拍機嘅巴曲，就直接呢所有資料出晒㗎啦，你唔需要填任何嘢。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嗰兩幅相一幅係正面啦，另外一幅咧就係嗰個SN number 嗰個圖片啦。咁你上載咗呢兩樣之後咧，佢都要等一段時間嘅，因為要 upload 呢兩幅相，所以咧大家等一等啦，好快咧即刻咧你就可以 confirm 咗㗎啦。其實咧都係應該分零2分鐘嘅時間咧，你就可以重新再登入翻去揾翻咗你個人嗰個帳號啦。咁跟住再喺入邊咧睇到你實名登記咗嗰部航拍機嘅，咁真係幾方便嘅。咁最後亦都會有一個email send 俾你，而個 email 咧係會有個二維碼嘅，你就要將佢編咗出嚟，跟住貼落你部航拍機上邊，咁你就可以喺國內放飛㗎啦。玩到呢度呢，其實我呢條仔都要降落啦嚇，希望大家能夠訂閱啦、點讚啦，同埋關注我嘅頻道啦。我今日基本上係講到呢度啦，我嚟緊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喺國內航拍嘅片段，希望大家喜歡。咁同埋我亦都係會港車北上去影好多嘢嘅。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